遊戲係叫咩名㗎？我個遊戲叫做音樂感應。咁係點玩㗎？係跟住以節奏和做正確嘅姿勢嚟得分嘅。咁你個程式係用咩嚟設計㗎？係用 Scratch 去設計嗰個頁面。然後係用咩嚟做佢個姿勢檢測㗎？我係用 Teachable Machine。咁 Teachable Machine 係咩嚟㗎？佢係一個機械學習嘅一個程式。我哋嘅產品咧就包含一個鏡頭啦，一部電腦去運行呢個程式啦，仲有一個背景嘅綠幕。我哋遊戲嘅界面咧有個遊戲名和兩個字係開始遊戲和教學。我哋而家就入呢個教學模式，然後要跟住個音符舉起手，然後如果你做咗啱嘅動作嘅話，就會加1分。我哋呢個遊戲完咗之後咧，就會有個音樂提示你。當我哋開始咗個遊戲之後，我哋就會有兩個模式，兩個模式對應住唔同嘅歌，又對應住唔同嘅程度，我哋可以揀其中一個。